荒野亂鬥玩批爬 ，OK， 跟住我而家就要錄啦 ，OK。I am a creature of the night. OK， 我哋而家喺度暫停下先，跟住而家見到啦，我打咗阿 Groom 一下啦，跟住阿 Groom 咧而家一定係向右邊嘅方向走噶啦。我哋而家千祈唔好打 Spike 住先，唔係嘅話阿 Groom 可能仲會反打我哋，阿 Spike 會跟住打我哋，跟住打死我哋。跟住咧，我哋咧而家咧要向 Groom 嘅方向移動，打佢一槍，跟住就可以打死阿 Groom 噶啦，搞掂咗阿 Groom 啦。OK， 跟住我哋而家見到嘅係 Leon 喺右邊行咗過嚟啦，跟住咧我哋而家咧要用自動攻擊就可以打到佢噶啦。第二發可能難啲，唔係嘅話佢就走咗就冇噶啦。第二發要手動攻擊，因為唔係嘅話 Leon 行得快，直接行走咗噶啦。跟住搞掂 Leon 啦，再喺度停一下，見到阿 Spike 行過嚟啦，跟住打咗我一下，跟住我哋行過去敵方嘅草叢嗰邊。跟住 Spike 一定會行過嚟嘅，跟住我哋再接一下普攻，跟住再用一個大技，跟住直接團滅對手，拿下一個。贏咗咯！我會話。